咁啊，hello 大家好，你今日打閱讀啦。咁啊，原本咧就係應該一次過拍晒由第一關到最尾個關，點知我去到第三關先發現自己有冇撳呢個拍片掣，所以咧就決定咧打完咧贏咗啊冇加速嗰隊啦。咁啊，再翻都係試打一次，都係同一個陣容啊。咁啊，同大家睇下點樣打呢個第一、第二關。點知咧呢個時候咧就有人 call 我啦，所以我就決定咧cut 完之後再嚟一次啦。係啦，就第二關就過咗啦。咁啊，而家就第三關啦。咁啊，正式係咧由8點計翻7點幾啦。咁啊，亦都係拍嘅時候啦。咁啊冇加速咧嘅陣容方面咧就係極雲蝴蝶配埃及，然後再配江人川魚，再配多隻朋友一隻龍馬。咁啊，你見到啲血咧係啊，由5萬去到19000啊嘅呢個心路歷程真係慘。咁啊，呢下就因為冚到埃及二號爆炸同埋龍馬啦，所以就負碌就殺到，如果咪就應該歸西噶啦。咁啊，埃及二號呢下就食鞋就回血，咁啊搏到就回到兩萬。咁啊入到第4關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冇加速，所以打得非常之慢啦。咁啊呢下咧，我咧就係唔記得最難嘅。咁啊都殺到啦，不過咧就龍馬俾人降攻啊。咁啊搞到佢唔知一擊殺唔殺到咧。咁我就知道入到皇關一擊殺唔到，咁啊未入皇關都殺到嘅，係啦。咁啊好彩就冇被波及到啦個降攻。咁啊呢下蝴蝶啊殺咗3隻，不過殺唔到上面嗰隻，不過已經好噶啦，冇乜要求啦已經。咁啊呢下埃及二號就食鞋就殺啦，就正正常常。咁啊打要讀一個字磨咯，你用咩隊你都係磨噶啦，睇你磨得快定慢啫。咁啊而家冇加速嘅磨得慢啦。咁啊呢下食到鞋就殺晒3隻，好啊。不過呢下食咗呢隻鞋就有啲多餘嘅，扣得唔多少咗。唉，咁啊到龍馬啦，咁啊龍馬咧就食鞋殺2隻。咁啊見到啦，江人川魚啲導彈彈真係吸力㗎。咁啊川魚都係啱啱天神化啫。川魚威力，咁啊呢下埃及二號咧就因為血已經好少啦，咁啊諗住秒王啦，直頭秒到王啦，咁諗住回晒3個啦。不過又驚隻王唔死喎，咁啊出現咗好尷尬嘅情況，就係即係掂咗2隻嘢，就掂唔到蝴蝶，就換唔到2萬血啦。咁啊真係離咗回血啦。咁啊嚟到第5關黑龍啦，咁啊黑龍就會放傷害地板同埋放毒啦。咁啊傷害地板就相當之痛啊。咁啊呢個就見仁見智啦。咁啊我而家開始好不幸啦。咁啊埃及二號不幸嘅傳説就喺呢度開始啦，俾人鎖咗記啦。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打閱讀埃及二號就最容易俾人鎖記嘅。根本就係妒忌佢咧。咁啊埃及二號冇咗自己奶媽嘅作用啦。咁啊啱啱嗰2下咧，龍馬同埋蝴蝶都係清小怪啦。咁呢個埃及二號就搏齊啦，單上殺。跟住江人川魚就W 字咁落去就殺咗個3隻怪啦。咁啊係啦。咁啊磨啦，磨黑龍磨閱讀。咁啊呢個非常之唔好彩，傷害地板嗰下噴出嚟嗰瞬間咧，竟然係掂到2隻啊！咁啊冇增埋血。咁好彩呢隊咧就有呢個埃及二號喺度啦，因為我非常之唔樂觀啊。咁呢下蝴蝶咧就彈得有少少差，不過都好彩負碌咁殺到啫。咁啊埃及二號就回血，咁啊食鞋就幫大家回下血先，仲有殺埋有2隻。咁啊由4萬幾翻6萬幾嘅水平啦。咁啊跟住就保持喺6萬嘅水準。咁啊都叫 OK 嘅。咁啊呢下就預錯位啦。咁啊好彩負碌咁啊
殺翻隻。咁啊，龍馬呢下都係食鞋殺2隻，睇下可唔可以對呢隻王將有大嘅輸出啦。咁啊，都係預期上都係40萬啫。呢下非常之好彩啦，傷害地板做唔到啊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後尾係傷害地板到1600啦。呢下埃及然後就唔忍佢啦。咁啊，回血就過板食埋對鞋就回晒3隻。不過都冚到5000嘅傷害地板啦。咁啊，扣我5000血，機動中毒就扣我1000血。咁啊，27萬血咧就得入皇冠。咁啊，就回到77000嘅水平啦。咁啊，而家開始就少少叻啦，你見到啱啱都冇咁叻嘅，而家就特別叻啦。咁可能我部機有啲虧虧地啊。不過希望大家接受到啦。咁啊，係啦。咁當時拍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就喺街邊度啊。咁啊，梗係唔好意思，當眾喺度好似個傻仔咁喺度錄音啦，所以就後期配音啊。咁啊，呢下就蝴蝶唔諗住食加工嘅，不過都係唔想食咗。咁啊，埃及然後就開始悲劇啦。咁啊，奶媽就不斷俾人鎖記啊，入到皇冠之後。咁啊，同佢一如既往嘅命運一樣啦。咁啊，相當之慘啊！咁啊，江川呢下都係殺2隻嘅啫。咁但係不幸地呢，就殺咗2隻啦。咁不幸地龍馬就俾人降咗功啦。咁你見到龍馬俾人降咗功之後咧，就一入到皇冠，未入皇冠之前就可以一下秒啲小怪啦，俾人降咗功。但係入咗皇冠之後就發現秒唔到嘅。咁啊，其實好痛啊！呢啲嘛，放導引彈呢啲怪啊，你唔殺就咁啊！順下講埋啦。咁蝴蝶都俾人降咗功啊。咁啊，劉正呢個放傷害逼嘅呢隻未殺啊。咁嘅，唉，最慘埃及艷后又俾人鎖記啊，不斷俾人鎖。好彩呢下就停咗，冇冚到傷害逼啫。咁啊，江刃穿雨咧就唔理傷害地板啦。咁啊，殺咗先個。咁啊，副碌就掂到。咁啊，龍馬都俾人鎖記啊，好慘啊！咁啊，呢下就食鞋咧就過去啦。咁啊，殺咗下面嗰隻就殺唔到上面嗰隻。不過都好，因為上面嗰隻就冇人，就得埃及咁啊。但係我呢下就殺咗下面嗰隻啦。但係咧因為埃及艷后喺上面啦，所以就咁啱就俾正嗰隻咁啊嘢咧就噴到7000幾啊。咁啊，開始就陷入咗呢個低血啦。咁啊，回血啦，不過淨係回咗2隻就真係美中不足。咁啊，37000，咁啊非常之唔樂觀啊。咁啊，呢下江刃穿諗住出嚟殺晒3隻，跟住又點知都係副碌先行到上面嗰隻，咁啊正常。咁啊，而家降到26000啲血。咁啊，有對鞋咧就食，龍馬就食，跟住上去殺，點知冇記錯係殺唔到嘅，係啦。不過都唔緊，因為冇人喺上面，所以就係留住嗰條友喺度啦。咁啊，呢下就蝴蝶卡咗佢啦。咁啊，就俾呢個導引彈就扣10000血。咁啊，而家17000啦。咁好彩到埃及艷后就可以回血啦。咁啊，但係只回到2個咧就未就唔夠嘅。咁啊，又剩低嗰隻咁嘅導引怪，又俾人扣10000血，即係仲蝕咗添。咁啊，呢個江川就真係忍唔到啦，就要殺王啦，要乜就有啲尷尬啦。咁啊，原本係28回合超速啦，而家得翻11回合咧，就因為實在因為冇加速啊，所以就打得超慢。咁啊，第2行血亦都係最驚險嘅一行血啦。咁啊，呢下龍馬就殺龍啦。咁啊，呢關咧就唯一要留意隻黑龍啦，黑龍又會放傷害逼有高攻喎。咁啊，呢下就諗咗睇殺唔殺到先。咁啊，殺到但係留咗隻導引彈，不過佢又開始復活黑龍啦。咁啊，跟住就陷入呢個低迷，咁啊殺唔到龍，俾佢放到傷害逼。咁啊，睇嚟真係遇到呢次好真我啊！佢就不斷咁鎖埃及艷后出奇，完全冇發揮嘅能力啊！埃及艷后。咁好彩呢下都破咗3個盾啫，不過又真係又可以復活黑龍嘅喎，
超級唔爽，所以呢場打得非常之唔順啊！咁啊呢下又真係尷尬喎！嗰陣穿越管道卡咗佢啦，咁啊有3隻食咗鋼弓啊！咁啊龍馬秒唔到呢個小怪啦，所以呢下我係決定開技嘅，因為咁樣拖落去實在太危險啦。咁啊原本就一開始就諗住開技清小怪啦，咁啊目的就達成，咁啊甚至對隻王就進入咗50萬嘅輸出，咁啊呢下就開始好翻好多啦。咁啊佢就真係冇咁賤格嘅復活隻黑龍啦，咁啊就開始復活翻啲小怪啦。咁啊，但呢關咧，佢要記住啦。咁隻王咧係會復活俾阿盾嘅，咁啊，所以咧你就可以咧不斷破壞阿盾啦，就防住佢復活啲小怪啦。呢下埃及艷物咧就俾人降咗攻，所以就殺唔到一下殺唔到啦，所以咧就殺到一隻啊，咁捱咗1萬。咁呢下光刃穿越咧就靚啦，佢黑咗佢殺咗2隻，跟住佢呢下就復活咗呢個龍啦。咁啊，但係嚟得已經太晏啦。咁啊呢下咧就龍馬就食鞋就殺啦，點知殺唔到，好彩最尾都係靠導引彈級嚟啫。不過都係殺唔成，不過就好嘈好多啫，就因為食個弓所以就殺咗隻黑龍啊。咁啊得翻1賣血咧，就非常之驚險入咗第3行血，咁亦都係冇咗超速嘅。咁係因為冇加速，所以就打得好慢啦。咁啊呢下就果斷開技食鞋，就削黃血之餘咧，仲殺埋啲小怪，咁啊靚啊！咁呢下雖然個弱點唔喺度，不過都照開啦，因為其實爆炸係波及到個弱點，不過就攻擊少啲咯。咁都造成咗100零萬嘅輸出啦，100萬嘅輸出啦。咁啊龍馬招技就啱啱用完啦，所以就冇得開咗啲可惜嘅感覺。咁呢度殺咗一下，殺咗2隻小怪都殺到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幾吞晒腿冇啦。咁啊每回合就 keep 住嘴造成10幾20萬嘅傷害，咁啊磨死佢啦。咁埃及艷物俾人過咗攻啊，相當之唔好。好彩啲導引彈都吸落下力啫。咁啊，光刃穿越都係卡啦，係咯。咁啊，龍馬就殺同埋削血，好彩就踩住光刃穿越啫。咁一日就猶豫緊啦，諗住食鞋，點知即係我又驚食咗鞋，直接食鞋之後就殺唔到掂唔到嗰2隻小怪啦。咁啊呢日就錯過咗，咁啊錯過咗呢個食鞋機會啦。咁啊得翻就幾千血啦。咁啊好尷尬，佢第2隻閲讀都出埋嚟啊！咁啊而家完全係處於呢個要快啲秒啊，因為2隻閲讀一齊打你就真係唔好受啦。咁啊得翻隻閲讀就得翻咁我咧就俾人卡入去啦。好彩呢下光刃穿越出到嚟啫，再加上啲導引彈吸力，如果唔係咧就應該炒咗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順利就冇加速就過咗啦。咁啊非常之好啊！耶！咁啊不過咧都係4歸嘅，唉真係慘。咁啊今日但係都有個新嘅突破啦，咁啊殺到啊就可以用冇超速啊，冇加速就殺到啦。咁係啦，不過我諗咧大家應該都唔好似我咁腦殘嘅，朋友有加速但係唔帶加速，就專門帶咗隻龍馬去打啦。咁啊真係好對唔住咁啊呢個時候講聲對唔住啦。咁啊估唔到第1關去到第2關咧唔記得拍啊，咁啊好彩都係補翻啫，咁啊希望。